嘗試下再補充一下一啲我嘅睇法啦。咁咧，其實頭先即係聽到基哥紅點基議員咧講咧，點樣樣為之一個社區呢？原來佢哋做嗰個調查咧，發覺咧深水埗咧係一個好開心嘅社區嚟嘅。呢一度其實我聽到之後咧，覺得好感動啊！點解咧？一個社區咁貧窮，住屋環境可能唔係咁好，啲樓好舊，但係原來咧當中咧嗰個人同人之間嗰個網絡啊，互相一個關懷啊，原來都可以令到咧人咧可以好開心嘅活喺個社區嗰度。咁究竟我想問一下大家，其實我哋想要一個點樣樣嘅社區呢？我哋係要一個好靚、好好嘅外觀嘅社區啊，定係我哋其實係希望可以活得開心嘅喺呢個社區裡面呢？咁樣，咁我跟住再諗下啊，其實社區應該係要點樣樣先係好咧？社區其實係啲乜嘢呢？其實我一直都覺得其實社區呢，好似一個土地咁樣，好似一個濕地或者一個森林咁樣，其實咧係一個我哋可以用一個咧生態嘅角度咧去睇嘅。當中每一個部分咧，其實都不可或缺嘅。譬如可能一啲泥土裡面嘅毛蟲，可能就係滋養緊一啲即係可能昆蟲啊，唔係滋養緊一啲雀鳥啊，可能佢會有生存嘅空間啦。一啲樹係可以俾到一啲雀鳥去棲息啊，咁樣。其實嗰個生態咧係互相生生不息，係互相去幫助嘅。而唔係咧某一啲部分咧係特別有價值嘅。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睇到其實一個社區如果係真係一個以一個生態嘅角度去睇嘅話咧，其實我哋應該睇當中嘅每一個部分都係咁有價值嘅。如果係咁嘅話，咁我哋一個社區點解我哋好似咧頭先聽到順寧道重建關注組咧，佢哋講到喺個社區裡面一啲租客咧，好似係被忽視嘅。就好似冇一個權利咁樣嘅，去到重建嘅時候咧，佢係被業主趕走，而咧係冇一個權利去留低或者安置嘅，係咪咁樣嘅咧？其實社區裡面租客係咪就冇佢嘅價值嘅咧？其實我哋見到租客其實咧都係滋養緊成個社區嘅喎。我哋見到深水埗舊區咧有一啲老人家，佢其實咧係租咗一個單位，佢做包租公咁樣，咁跟住佢就再分租一啲板間房出嚟，其實咧。呢一啲咁嘅板間房嘅租客，佢每個月嘅租金咧，其實係幫緊呢一個老人家去生活，佢唔需要咧去問政府去攞一啲補貼嘅，佢可以自力更生嘅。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見到租客其實喺社區裡面都好有價值嘅。我哋見到咧一啲租客，佢可能咧雖然佢唔係可以揾到好多錢，但其實可以為社區咧係提供緊一啲勞動力啊。佢都一樣會喺個社區嗰度消費，咁所以其實喺個社區裡面咧，其實每一個部分每一個環節都係好重要。係啦，咁我頭先亦都聽到黎家俊先生社區文化關注組，佢有講到咧就話其實咧喺個社區裡面咧，人民嗰個關係咧都緊要啦。一個老人家佢可能住喺一個套房裡面，佢好開心嘅，雖然咧可能嘅環境比較逼仄啲，但係咧佢得到好多嘅關懷啊。譬如佢睇醫生嗰時有人陪佢去睇，當佢咧搬走咗去到一個公屋嘅時候，一個新嘅社區嘅時候，佢可能會唔敢出街喎。即係佢冇人幫佢，佢對於你社區好唔熟悉，唔敢出街，到最後咧可能係會病，甚至而家係過咗身添咁樣。咁其實我之前喺重建區裡面咧，亦都有見過類似嘅情況啊。一啲老人家咧，你以為佢住天台，即係好差啦個環境。佢上到公屋嘅時候咧，其實可能佢更差嘅原因咧係冇咗一啲鄰里嘅網絡。我哋見過一啲老人家咧，甚至咧係會有抑鬱啊，又或者咧即係成日經常都會生病啊咁樣。咁其實咧，我哋好擔心啊。頭先咧，長毛咧有提到咧，就係話重建好似為政府啊賣地帶來好多收益咁樣，但係我哋見到咧，其實呢啲收益咧，好似其實只係一個表面嚟嘅，當中咧其實佢破壞緊嗰個社會網絡咧，嗰個社會成本咧，佢係冇評估到嘅。譬如有啲低收入嘅人士，佢本身咧去租一啲板間房或者舊啲嘅樓咧，佢係可以咧慢慢去累積佢自己嘅累積自己一啲財富啊，可以供佢小朋友讀書啊，可以俾佢玩多啲啊咁，因為個租金唔係太貴。但係當佢搬嚟咗呢一個社區之後咧，佢可能會面對好多嘅問題，小朋友可能因為爸爸媽媽應付唔到個租金啦，佢要出去揾嘢做啦，小朋友冇人照顧啦，咁點樣咧？呢一啲社會成本其實政府咧
到將來咧，或者其實而家咧都已經係要負擔緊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咧，政府似乎咧係即係只係好短視咁樣見到咧賣地就會有收益啦，但係當中咧其實隱藏咗好多社會成本咧，其實佢根本冇睇到嘅。咁咧我咧因為要即係嚟呢一度啦，咁啊，所以咧都之前咧想去即係網頁上面咧揾下一啲關於即係重建嘅一啲資料啦，咁樣。咁我咧就見到咧有一篇文章咧係黎安國先生寫嘅，咁咧就城市規劃對市民住屋的影響啊。呢篇文章咧我就冇睇到佢係幾時寫，不過咧我睇佢文章內容咧，呢篇文章應該係咧有20年嘅啦，即十幾20年前嗰陣時咧，仲係土法年代嘅。咁嗰陣時咧，其實已經提過咧，做一個市區重建，其實應該係要點樣樣噶啦。當中佢提到咧，一啲西歐嘅國家咧，點樣樣會去做市區重建咧？市區重建咧係為咗發展嗰個社區而去做嘅，唔係一啲點樣為之發展個社區咧？就是咧，要保持同埋促進區內最貧乏同埋最有福利需要群嘅發展機會，即係話咧，其實呢一個社區發展咧，係需要令到呢個社區更加有活力，同埋住喺呢個社區裡面嘅弱勢嘅人咧，有一個發展嘅空間。咁請問而家嘅市區重建係咪咁樣咧？咁咧，佢當中咧亦都有提到咧。點樣樣為之一個好嘅市區重建咧？呢個希望市區重建局可以咧喺呢個時間就做緊一個市區重建策略檢討啦。係啦，咁究竟市區重建佢而家係檢討緊，除咗賠償政策同埋安置政策之外，佢有冇檢討過其實成個市區重建嘅概念同埋佢嘅應該原則咧？咁樣咁呢一篇文章咧有提到咧一個叫做 Timothy 嘅一個。人啦、啊，咁咧就佢提到咧，其實運用土地咧係應該有一啲道德性嘅原則嘅，包括咧我哋重建或者一個社區嘅規劃咧，係應該促進社會上面最貧乏同埋不幸者嘅利益，同埋應該要促進呢個社會公義嘅。咁第二咧就係咧運用土地應該咧係要保障每一個人嘅環境一個居住嘅權利，唔應該因為咧佢嘅財富同埋社會地位咧而有所差異嘅。另外咧就係需要咧必須咧保護呢個環境嘅生態啦，人同自然之間嘅和諧發展啦，應該咧保持同埋選擇，保持咧佢有一個選擇自己生活權利嘅方式嘅，同埋咧係建基於一個公平均等嘅政治制度裡面，受影響的人咧應該係要有最大的權利參與有關的發展，即係話受重建影響的人應該係有最大的權利參與嗰個社區發展嗰個模式嘅，同埋咧應該咧係要被公眾同埋集體所監察，在社會認同的環境之下咧先可以進行嘅。好啦，我想問一下大家，你哋所認識的市區重建，過去的市區重建究竟？符合咗當中嘅邊一項咧？我自己睇咧就好似冇啊！好啦，咁呢個分享係咁多。